嗱，各位觀眾，而家我哋國際花城呢度咧，就而家加推呢度第10棟。咁咧第10棟咧嗱，前邊03、04戶咧就係我哋呢個89平嘅3房2衛，01、02咧就係我哋嘅望湖景嘅115平方4房。咁咧03、04咧係望遠景嘅嚇，南向望遠景就望唔到湖嘅。咁呢邊咧轉過嚟呢邊01、02戶咧就望到河景嘅嚇。而家我哋嘅03、04、89平嘅話咧賣緊咧就1萬蚊零400-500蚊一平方咧，總價就80零到90萬鬆啲啦。咁呢個湖景稍微會貴啲，湖景嘅話就1萬1到咁啦，就望到呢個湖景噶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係同樣都係以前嗰個異地樣板間嚟嘅嚇。咁而家呢邊嘅話咧一樣係低首期5萬，同埋咧佢而家仲有一個4萬嘅車位券，同埋送全屋家私家電價值5萬蚊嘅嚇。咁另外咧，大家如果跟我阿 John 過嚟睇樓咧，如果後期成交咗咧，咁我哋呢邊咧仲會贈翻3萬蚊俾你，同埋價值一個75寸嘅大電視可以俾到你嘅嚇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個鏡頭一齊入去睇睇我哋而家個示範單位嚇。我哋而家咧就行過去嗰個異地樣板間嗰度睇下。國際花城咧，其實咧好多香港業主已經買咗，佢係2024年咧，即係舊年咧，我哋成個中山呢邊嘅一手樓網簽排行第1嘅嚇，咁啊賣得最好，好多香港朋友咧都中意咯。佢呢邊嘅話配套好齊嘅，樓下咧一共有4期啊嘛，5期啊嘛，咁啊而家1期、2期、3期、4期呢啲咧，全部都已經係好成熟，樓下呢啲街市啊、茶餐廳啊、麵包鋪啊都有晒嘅，同埋咧就係我哋返香港嗰啲專線巴士、直通巴亦都係有嘅。咁都係比較適合我哋香港街坊過嚟買啦，因為呢邊嘅話咧首期少，3到5萬蚊嘅首期，咁月供嘅話咧2000零3000蚊嘅月供，而且咧咁靚嘅湖景嗱，影呢邊呢啲全部湖景咧，即係非常之原生態咯。咁呢度返關口嘅話咧，大約咧就半個鐘頭。咁嚟緊嘅話咧，咁呢個時間咧慢慢個坦洲大道開通咗咧，會更加快啲。嗱，一見到呢度咧。呢兩棟咧就係11、12座，咁我哋而家10座咩位置咧？就係呢度啦。而家呢個位置最邊邊呢一棟，咁佢115平方咧係對正2個湖嘅，咁呢邊一個湖，再加埋我哋而家現有嘅呢個湖，就係望到湖景。如果中意湖景嘅朋友咧，嗱聲過嚟睇啦。咁89平方咧就係望花園嘅，就望唔到湖嘅，咁平啲，睇下個人嘅需求咯。咁我哋而家就行去樣板間嗰度先。嗱，咧就135平方嚇，4房2個露台嘅2個。嚟嘅話咧，鞋櫃位咧就到時呢度咧要自己整嘅嚇。咁大家睇睇呢張清單先。呢個咧就價值5萬蚊嘅全屋大禮包嘅物品清單啦，由我哋嘅床啦、床墊啦、呢啲燈啦，一系列嘅，陣間睇我哋視頻啦，全部有嘅拎包入住。咁首先入嚟第一間房咧，嗱呢度咧就有一間客房嚟嘅嚇。咁我哋4房啊嘛，咁呢個第一間客房，床、窗簾、冷氣機，咁呢個衣櫃都係我哋嘅標準嚟嘅，交樓標準有晒嘅，而家價值5萬蚊。咁呢度嗰個廳咧就南北對流，我哋先嚟睇呢個餐廳先。嗱，餐廳呢邊咧餐台4人位，咁窗簾亦都係有嘅。呢個係露台嚟嘅嚇，我哋呢個南北對流雙露台。呢個洗衣機、熱水爐呢啲都係嘅嚇，所以話咧，你而家5萬蚊5萬蚊套餐送晒呢啲，廚房亦都係入邊個雪櫃啊，都係抽油煙機啲嘢都係嘅。所以好多朋友咧會揀我哋花城咧，就係因為佢簡單拎包入住。嗱，梳化呢個梳化係一個3人位咯，就冇嗰個貴妃椅咯。咁呢啲茶几咧都有晒嘅，冷氣機見到嘅都有。我哋呢個咧就係135平，咁南北都有4房。咁而家賣緊嘅115平方就而家嗰度嚇，我而家手指呢度10棟嚇，就喺呢度，就面積細啲，細15個方咁樣啦。嗱，呢個露台咧都有成去到7米幾，差唔多8米嘅。呢個露台咧就可以伸出我哋呢個房間嘅。咁我哋呢個戶型嘅話咧，
10座賣緊嘅咧係望住我哋嘅湖景嘅嚇，望到湖嘅嚇。我哋由呢邊入去睇埋另外嗰啲房先。好似呢套單位咁樣咧，你50,000蚊首期咧，月供嘅話咧，如果30年嘅話就5000零蚊咯。嗱，洗手間嘅就係呢度交樓標準。咁啊呢度咧就另外一間客房，你見佢咧嗱，我哋而家呢度咧擺咗啲床褥咧，都質量咧都 OK 嘅。我而家160幾斤坐落嚟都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櫃都一樣嘅。簡易啲，但係送嘅係嘛？送嘅冇所謂啦。咁啊呢度另外一間房，呢間房就可以出露台嘅。咁呢間房咧俾老人家住 OK 啦。平時咧打開嗰個窗啊，行出露台，呼吸啲新鮮空氣，睇住個湖景。嗱呢度咧就係主人套間啦。咁啊主人套間咧又係望湖景嘅。嗱我哋呢邊咧就送咗個衣櫃。咁如果你自己諗住住咧，呢個衣櫃你唔要咧，可以整衣帽間咁樣整翻呢邊咧，就做個遮擋一下呢個廁所門嘅位置咯。呢度係啊，咁啊好都幾好用嘅呢個戶型，因為佢咧就個空間比較大啊。你送嘅嗱呢邊咁樣，好似主人房咁樣咧，你3邊落床都得，仲有呢個飄窗位。佢呢個飄窗咧係相對比較矮啲嘅，比較舒服啲，你可以挨住嚟坐都嚇。呢套單位嘅話咧，就140零萬咁上下咯，折埋之後130幾都有嘅嗰個價錢。係中意嘅朋友咧 ，WhatsApp 上邊聯絡我哋再睇埋另外啲細戶型嘅。嗱呢間咧就標準1:1 115平方嘅10棟賣緊嘅戶型嚇。入嚟咧呢間房咧係贈送一半面積，到時要自己封窗嘅。係啦，如果你買咗咧，到時封窗揾我哋，因為我哋而家就喺花城樓下咧就有間裝修設計公司啦。嗱咁過嚟嘅話咧，南北對流。嗱而家見到呢啲係唔送嘅嚇，同大家講清楚，呢個示範單位嘅嘢唔送，但係咧你買呢個花城嘅一樣係有得送，只不過咧就唔係送呢隻，係送130平方嗰個戶型嗰啲。嗱咁啊呢邊咧都係啦，115平方。嗱我哋望住湖景嘅嚇，呢個露台咧就會短啲咯，6米幾咯。咁啊就係嗰棟咁樣望翻落嚟啊，戶型嘅話呢度咧就都係4間房嘅，南北對流雙露台。咁啊其實呢個設計都 OK 嘅，都比較舒服，就比130細咗啲咯。嗱呢邊咧就我哋廚房都會細翻少少，因為佢呢15個平方咧，你分攤到每個位置咧，即係大家細啲咧，咁樣你就會發覺咧房間啊或者露台啊啲嘢都會細啲嘅。嗱呢個洗手間嘅位置。另外就呢間客房咯，咁我哋呢間客房咧，到時要自己整衣櫃啊。如果你係就要翻佢送嗰隻個衣櫃咧，就係啱先嗰個標準啦，嗰個戶型。嗱呢間房都係出露台嘅。嗱呢度咧就做咗，我哋咧就做咗個設計嘅衣帽間啦。大家睇睇呢度。嗱咁啊，如果你唔想要嗰個送嘅衣櫃咧，到時咧我可以幫你處理咗佢嗰間主人房，就整成呢個衣帽間啦。咁樣就會好睇啲，同埋好收納啲嘢。因為嗰種送嘅咧，其實咧就比較啱你哋咧間中翻嚟住客度下假用得㗎。如果你成日用咧，成日住咧，咁啊你就唔得㗎啦。因為佢呢啲咧衣櫃咧會比較細啲，送俾你嗰啲啊，所以一定要做到咁樣嘅。而家呢套咁嘅單位咧就110幾萬，又120萬左右啦，120萬咁樣啦嚇。首期咧5萬蚊到嚇，月供咧4000零5000蚊嚇。中意嘅朋友咧可以歡迎 WhatsApp 嗰度約我，同我聯絡睇樓咧。最緊要記得而家咧係贈送5萬加私家電，另外咧仲有3萬嗰個禮包回贈俾大家。有興趣嘅咧嗱嗱聲同我預約咧。